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咧就係講第11條啦。咁呢度係關於 definite integration 嘅 proof 啦，係啦，咁難嘅。咁首先 part A 就話可以自己攝一個 A 加 B 減 X 落去啦，變咗做。咁其實通常你就 let U 去處理呢件事啦，係啦。咁首先咧，可能呢條咧，我覺得由 right hand side 開始容易啲嘅，就係 let U 等於 A 加 B 減 X 啦，係通常就係成嚿嘢 let 啦。咁 du 就係負 dx 嘅。好啦，咁本身咧，如果你本身係由 A 去 B，P 嘅 A 加 B 減 X dx 咧，咁而家就要變 U 啦。咁首先變 U 嘅時候咧，咁首先呢度係 PU 啦，咁然後呢個就係負 DU 啦 ，OK 係啦。咁然後咧留意翻，本身由 A 去 B 咧，因為你 let 完 U 你要轉翻嗰個 ring，由幾多去幾多嘅。咁本身 X 代 A 嘅時候咧，U 就應該變成 B。咁然後咧 U 變咗X 變咗做 B 嘅時候咧，咁 U 就究竟係 A 嘅，調轉咗啦。咁其實正你抽翻個負出嚟啦。咁然後咧，你上下調轉佢就會令到 A、B 調翻轉啦，收個負落去。咁然後咧，你喺呢個時候咧，你啲 U 可以變 X 嘅，就好似銀窿咁，你 let A、B、C、D、E、F、G 一樣啫，係咪？咁呢個時候咧，最尾將U 變翻做 X 啦，係啦，就唔好理嗰個 let 嗰個時嘅轉法嘅。咁就已經做完㗎啦，咁就 left hand side 嚟㗎啦。咁啊做完咗 part A，係啊，係通常係最尾嗰步先會轉翻做 X 對翻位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係 part B，佢就係用 A 啦或者 otherwise prove 下呢嚿嘢係 true 啦，係啦。咁我哋諗一諗，首先咧可能我哋由 left hand side 開始啦，係 left hand side 開始。咁到底 A、B 係點樣用翻上面呢堆嘢咧？係啦。咁其實首先你諗下啦，嗱我而家左邊第一個圈咗嚿嘢，佢係對緊上面嘅左邊定右邊咧？咁其實應該係左邊嘅，因為你發現冇 A 冇 B，你乜都唔知啊，係咪？即係佢本身係明顯 A、B 就對翻零同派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其實佢應該係由冇嘅嘢變成有嘅嘢。雖然多數我哋由有變冇嘛，想簡化佢嘛，但係呢條咁因為佢本身開始冇啦，所以你變成有嘅，係啦。好，咁呢條 part B 咧就繼續做啦。咁呢條 part B 首先 left hand side 啦，係啦，其實上面都寫翻啲 left hand side、right hand side 先嘅，係啦。咁然後就抄多次條題目啦。OK 係咁，所以最尾Px dx 就等於翻P A 加 B 減 X 啦。好，跟住 B part 嘅 left hand side 咧就係 x in 0至到 pi x 然後 f sin x dx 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用下 part A 啦，from part A 咁即係多咗 A 加 B 減即係你變成 A 加 B 減 X 啦，將啲 X 變成咁就 A 同 B 分別就係0同 pi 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就可以變成為 in， 然後就係0加 pi 減 x f sin 0加 pi 減 x 咁樣嘅，係啦，呢個係拜 A 嘅嘢啦，係啊，將啲 x 變成0加 pi 減 x 啦，咁然後咧呢度都係0同 pi 嘅，係啦，咁然後咧你個0可以消失咗啦，當然係咪？咁留意翻啊 f 嘅 sin pi 減 x 係咩咧？咁其實 sin 如果你夠熟嘅，咪即係 f sin x 咯，係咪？係啦，因為 sin 180度減 θ 係不變嘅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你份量可以拆開佢啦。咦，咁啊 pi f sin x dx， 然後再減佢0至到 pi x f sin x dx。咦，好似似曾相識喎？點解咧？因為其實你發現咧呢個係一個 loop 嚟嘅，一樣嘅呢兩嚿嘢。係啦，咁所以調翻佢街就係俾咗兩個，係啦，咦咁啱數啦，係咪？你見唔到啊？最尾要除翻2噶嘛，係啦，最尾冇咗 x 噶嘛，其實就已經差唔多做完噶啦。兩個 pi 0至 pi 嘅 x f sin x dx 就等於翻一個 pi 嘅0去到 pi 嘅 f sin x。咁你份啦除翻過去就已經一模一樣啦，係咪？咁啊已經成功 prove 咗 part B 噶啦。好，咁 part B 就完啦。咁然後 part C1，咁 C1就話叫我哋如果嚟呢嚿嘢啦，咁明顯就係想用翻 part B 啦，係咪？咁呢個 x 就對住呢個 x 啦，咁即係其實呢個 sin 3次咧係對住 f sin x 嘅 ，OK， 咁樣啦。
咁我哋跟住就試下用翻條式啦。之後，好，咁啊試下做 part C。咁咧首先就係 in 0至派 x size 3次 x 啦。咁其實咧根據 B part 嘅講法咧，就可以首先就 x 消失，然後出面變成 pi over 2啦。係啦，咁其實係 f sin x 係成個 sin x 3次方嚟嘅。小心呢啲位啊嚇，對準咗。好，咁然後啦，做咗第一行啦，好似其實應該理論上咧就簡單咗好多噶啦。咁呢一步咧之後應該係你類似掉翻嚿嘢後面啦，係啦。咁就 in 翻一個 sin 後面就變咗做 cos，要俾翻個負佢嘅。咁然後入邊係 sin 2次啦，係啦。咁 sin 咁如果後面 d cos 嘅時候，即係我哋想將啲嘢全部變翻做 cos。咁就請你用一條公式，我哋初中用嘅公式啦，就係 sin square 等於1減 cos square x， 係啦。咁你而家發現咧，其實類似就係1減 u 2次 du 咯，現佢係咪？咁樣諗啦。咁就 in 翻出嚟就會係 cos x 減1/3 cos 3次方 x， 然後就代 pi 同埋0啦。係啦，咁然後再元素就基本上解決咗噶啦，其實。好，咁就代數啦。咁呢度就負 pi over 2，咁然後咧 cos pi 減 cos 1/3 cos 3次 pi， 然後就減 cos 0，再正負得正1/3 cos 3次方0啦。OK， 咁樣。係啦，即係要你拆埋入邊啲減號嘅括號。咁 cos pi 係-1嚟嘅，係啦。咁你撳計數機撳負180度啦。咁啊-1，然後-1 3次方-1，-1乘3/1就正1/3。cos 0係1，咁樣啦。OK。好啦，咁發現咧就變咗做負 pi over 3乘佢呢個係負4 over 3嘅，係咪咧？好似有啲計錯數，睇一睇先。好似有啲正負嘅問題出現咗啊 ，sorry。一減 cos 2次，哦。睇一睇先，好似都係啲負號正負嘅錯。-1減1加2 over 3，-7，-1減1加2 over 3，-4 over 3，2。咁理論上應該就係4 pi over 9啦。不過我再睇一睇有冇啲正負計錯先嚇，因為同我答案有啲唔一樣而家。整嘅。我知點解啦，原來我抄錯嘢，覺得有啲奇怪。喺呢度應該係 pi over 2嚟嘅，係啦。唔知寫晒俾 pi over 3，咁呢個就會係2 pi over 3啦。OK， 係啦。咁就做完呢條 part C 啦。C1 係啦。好，咁 C2 咧就發現啦，佢就再複雜啲喎。個 sin 入邊又有次方喎，然後出面個 x 變咗3次方啦，然後呢個 pi 變咗跟 pi 啦 ，x 就變 x 2次啦。咁其實佢總積咗係你開方跟2次方咗，即係其實要叻一個2次方嘅嘢啦。OK， 係啦。咁啊，先抄題目 C2， 咁就係 in 一個0去到 pi 開方 pi 所以 x 3次 sin x square 係啦，同埋又多咗個 cos 2次啦，唔知點解係啦。咁但係從嗰個幾多至幾多嚟講咧，我哋應該係叻 t 等於 x 2次係啦。咁咧由0去到跟 pi 先可以變翻做0至 pi 嘅係啦。咁我哋就試下從呢個角度諗啦。咁所以 dt 咧
就等於2x dx 啦 ，OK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其實就咁，然後咧呢個 cos 二次其都可以變翻做 sin 嘅，係咪？係一減 sin square 咯。sin x 二次，然後就開括好乘佢一減 sin 二次嘅 x 二次。好啦，咁即係咧呢個就變咗做 x 三次 sin x 二次啦，然後再減佢 x 三次，分開佢就直情方便啲，再減佢 in 0至到根派 x 三次 sin 三次方嘅 x 二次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就代翻個 t 入去啦。咁首先咧就會變咗做0至到派啦，終於可以。咁然後呢個係 sin t，咁本身 dx 同一個 x 咧要變成 dt 嘅，然後要除翻個2，咁剩翻 x 二次點算咧？咁其實啱好就可以變翻做 t 啦，係咪？咁呢度就變翻做個 t 字啦。係啦，咁發現 A 其實好似容易多少少喎，而家係咪？好，繼續。咁呢度咧就再減佢呢個，同樣地，咁其實一樣啫，係將個 sin 變咗3次方啫，係咪？係啦，啲嘢全部代嚟代去都一樣噶啦。OK，就係咁樣。好啊，咁你又發現咧，而家啦，首先咧，前面嗰橛咧，第一橛咧，你可以用翻B part 嘅，係咧本身就一個 x 變做冇 x，咁你同人哋一個 t 變成冇 t 啦，咁就1/2，然後再乘 pi over 2 0至 pi，咁個 t 就可以消失咗啦。當然如果你夾硬用呢個，其實你夾硬用by part 都得嘅，係啦，即係你 in 翻個 sin 去後面咯，係啦。我跟住後面咧，發現其實就係 part C1 啦，係咪？咁你代翻 C1 個答案落去啦。係啊，即係本身如果你 C part 計錯唔緊要，你又代落去呢個都即係你代個錯答案都有分㗎啦。跟住然後咧 pi over 4，咁 inside t 就容易啦，咁啊負 cosine t 啦。咁然後呢度係0至 pi，咁後面就減 pi over 3。好啊，咁然後呢個係負 cosine pi 加 cosine 0嘅。咁撳計數機係1加1就係2嚟嘅。咁跟住就冇乜特別啦，撳計數機做啲 pi over 6啦。好啦，咁第11條成個 definite integration 就係咁啦，即係成日要諗下題目俾啲咩提示去幫你諗下叻乜嘢去點做咯。係啊，呢條都以前覺得好難嘅，其實係而家要真係大量嘅磨練先，你先會知行邊條路會好啲。好啦，咁最尾第12條就係 vector 啦。好啦，咁就有 A、B、O 啦，係啦，然後嗱咁正常咁啊，照畫翻幅圖先啦，其實都好直觀啦，已經係啊，即係嚟嚟去去都畫呢幅圖噶啦。咁啊 O， 然後呢個係 A， 呢個係 B 啦。咁咧正常咧就應該畫 C 喺呢度上面啦，大概係啦，唔緊要嘅。咁然後落嚟咧，呢個 projection 就係 D 啦 ，OK， 係啦，佢咁嘅意思係啦。咁OAB 係個平面啦，係啦，多數我哋咁畫先啦。好，咁 A part 佢就話揾 ABC，咁其實佢 given 咗個 OA cross OB 俾我哋啦，咁即係想我哋做一次啦，係咪？咁 OA cross OB 咁啊用翻個 IJK 啦。咁呢個就係1/2 2AB0嘅，咁就呢個唔特別講啦。呢個就 2BI， 呢個係減 2AJ 加 B 減 2A 個 K。好啊，咁其實明顯就係想你對翻呢一行啦。OK， 明顯係想你對翻呢一行啦。咁所以 2B 等於4。-2A 等於-B，然後咧就係
B 減 2A 等於 C。咁首先 B 係2，然後負 2A 等於負 2A 係1，然後2減2乘1等於 C，C 係0咯。咁就計到啦，係啊，好似冇乜特別啫。好啊 ，B part 就係個 projection 啦，佢揾 DC 其實就係 OC 嘅 project 啦，係啦。咁我畫埋呢條線先 ，OA cross OB 係啦。咁首先然後 part B 啦，咁啊 DC 咧咁就係個 projection，咁應該就係 OC project on 呢個 OA cross OB 啦。咁條列式就係 OC， 咁 OC 我哋係有嘅 C 嘅坐標係423，咁即係 4I 加 2J 加 3K， 然後咧就 dot 呢個。咁記得條公式係 A dot B 除 B square， 然後 vector B 啦。好，跟住然後 OA cross OB 咧，咁我哋就對翻用翻綠色嗰條咯，係啦，因為on 都 OK 嘅。然後 B 係 2J，C 係0，即係唔使加 K 啦。好，跟住然後除翻4二次加負2嘅2次，然後再4I 減 2J。好，咁上面咧係4 4 16減2乘24啦，3乘0唔使理啦，下面就20啦。咁然後12 over 20，咁就約減冇乜特別，咁就唔特登講啦。12 over 5I 減6 over 5J 啦，咁呢個係 DC 啦。咁計到 DC 啦 ，OD 就唔難計啦，係咪 ？OD 即係 OC 再 CD 啦。咁就 OD 就係等於 OC 加 CD， 咁即係 OC 頭先俾咗啦，係啊 ，OC 加 CD 即係調翻轉減呢個 DC 啦。咁然後4減4唔知18 over 5啦 ，I 啦，而家就16 over 5J 啦，然後加3個 K 啦。好，咁啊 B part 都其實叫做輕鬆做完㗎啦，咁做一做 projection 就得㗎啦，其實叫做，但係要大家練熟啲啊下呢啲位，係啊，每一條都係 B 出 projection 嘅。好啦，咁至於 C part 佢同我講E， 佢話有個 E 點就係 A B 比 B 係1比 T 嘅，你揾 T。咁 E 點喺邊咧？嗱，咁首先咧，我哋唔好理個 C 點，我哋就諗 OABD 個平面啦，係我重新畫個幅圖出嚟。我喺呢下面啦。OA， 然後 B 咁樣啦 ，OK。嗱，咁我哋本身咧假設 D 喺度嘅本身，咁但係咧我哋睇翻佢英文啦，佢就話啦 AB produce meet OD at E， 咁即係 OD 咧本身係咁樣，咁都冇理由 AB 鏟嚟鏟去見到個 E 嘅係咪？咁可能就係調，咁啊可能要再轉諗啦，咁會唔會 D 長啲啊？咁樣啦 ，D 喺度啊，咁咪可以掂到咯，係咪？咁但係都有啲奇怪，因為佢話啲 A.B 要 produce， 即係佢要延長嘅。咁咧其實本身我哋幅圖一開始話得有啲唔啱，所以唔影響計算嘅，係一就會示範就兩個方法嘅。咁係啦，其實真正 OD 喺邊咧？咁即係咁樣睇下。咁其實點樣 A.B 延伸，然後先可以掂到啊 ？A.B 唯有咁樣延伸嘅啫，係咪？係啦。咁我咧本身就類似咧，可能 D 係咁樣喺度嘅，係啦 ，D 喺度，咁 E 就喺度啦。O.K. 係要咁樣睇嘅，咁呢個係真正嘅圖。咁 A.B 比 B 就係1比 T 嗱。當然我一陣會講翻，如果 E 喺中間嘅時候點樣計啦。雖然會計得係錯，係啦，佢可能計到負數嘅，咁但係就會知負數就係行遠啲啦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用翻正常計法先。好啦，咁首先咧，我哋就要諗一諗啦。咁我哋用翻嗰個比例嘅尺咯，係啦。即係 suppose 咧，就係 O.E 乘1。加 O.A 乘 T 再除翻1加 T 咧，就等於 O.B 啦。係啊，呢個 division。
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去計一計啦。咁 O.E 咧，我哋就係冇啦嘛，而家係咪？係啊，就係唔知幾多嘅。咁但係我哋就知佢係 O.D 嘅 friend 啦，係啦。當然我哋又唔知幾多倍喎。咁其實有少少麻煩嘅，係啦。咁係啦，所以我哋可能一開始唔用呢條式住啦，係啊，可能一陣用到，不過唔用住咯，係啦。咁首先我諗一諗，我又畫到啲咩先啦，係咪？咁既然佢講得 A、B 同 B 係1:T，即係我哋應該要用佢啦，係咪？咁咧即係我哋先揾翻 A boy 先啦，簡單啲。A boy 咧，咁 B 減 A 咧，你喺上面睇翻咧，即係你塞翻啲A、B 落去咧 ，A 係1 ，B 係2，咁 B 減 A 應該係2K 嚟嘅，A、B 係2K 嚟嘅。咁即係咧，咁而家咧，咁 A-E 咧就應該係1加 T 乘個 2K 嘅。咁即係2括號1加 T 個 K 啦，係啦，因為要乘翻本身條1倍。咁呢個就係 A-E。好啦，咁 O-E 你可以表達到啦，而家係咪？咁 O-E 咧係啦，你就揾到佢啦。O-E 咧就係 O-A 再加 A-B， 唔係，所以 A-E。咁 O-A 我哋有啦，係咪？ O-A 就係 I 加 2J 減 2K 啦。咁然後呢個就係2括號1加 T 嘅 K 啦。咁寫翻出嚟 O-E 即係1I 加 2J， 然後呢度係加2T 個 K 咯，係啦，即係加2減2抵消咗啦。好啦，咁 O-E 做呢個跟住點咧？咁其實諗下啦，頭先我哋計過 O-D 噶嘛，係咪？O-D 係8/5、10/5同3。8/5I 加16/5J 加 3K 係咪？如果你發現啦，呢度1:2，呢度1:2，其實啱 ratio， 咁其實都係用 ratio 去計啦。咁所以咧2T/3咧就會等於翻呢個2除翻16/5嘅。咁然後就計到 T 啦 ，T 就係15/16。好，就係咁樣，呢個係正常嘅 C part 計法啦。好啦。咁我講一講一個唔正常嘅先，用藍筆睇下面仲有冇位，有好多位嘅。好，咁我哋正常，如果以為自己應該點畫圖啊？係多數 O-A， 咁我哋呢度就B 咯。咁我 O-D 拉出嚟咯，因為要 extend 啊嘛。咁呢個位要 E 啦。咁然後咧。A 睇下先嚇，嗰個 A boy 比 boy 係1:T， 咁即係呢個 T 就呢個減 T 啦，係咪？成個係啦，咁樣諗落我哋 OK。咁我哋就首先又係啦，我哋用翻頭先嗰個中間嗰條式係，即係頭先我哋講嗰個 division， 揾翻條 O-E 出嚟先啦。咁 O-E 咧應該就喺個1減 T 嘅 O-B。再加翻 T 個 O-A， 然後成個乘翻T 加1減 T， 咁即係1啦。咁除翻1就即係可以唔使寫啦。OK。好啦，咁 O-B、O-A 我都有嘅，就攝翻落去啦。1減 T，O-B 係頭先幾多 ？I 加 2J。T 個 O-A 就係 I 加 2J 減 2K， 咁呢個即係1減 T 個 I 加翻2減 2T 嘅 J 加 Ti 加 2TJ 減 2TK 啦。咁呢個咧會得翻 I， 然後加 2J。減 2TK 嘅，咁反正同頭先好似，但係爭個正負號啊，係咪？係啦，因為我而家一屈咗佢嘛，個 T 應該 suppose 有幾多負數嘅，係啦。咁然後咧都係用翻個 ratio 去計啦，同 O-D 做比較啦。咁我哋就係-2T/3等於翻呢個，即係用翻呢條2/16/5啊，咁你發現咧 T 會計到負數嘅，係啦，啱啦。咁
咁即係其實佢呢個負數，咁即係其實應該係調翻轉咁樣行翻出嚟啦個 E。係啦，咁咧你 T 嘅負數梗係唔得啦，係咪？因為佢 T 係應該係 real 數嚟㗎嘛。係啦，咁其實就唔應該係負數嘅，係因為比例係唔會負數嘅。咁然後但係你就到時要再改，咁你就會知原來藍色筆有啲唔啱啦。咁assume咗 T 喺入邊啊，係啦，即係發現佢係延伸，即係你畫錯圖咯，係啦。好，唯有就係咁啦，暫時。OK 嗱，咁藍色筆就係你到時可能計到咁樣除，然後發現 T 其實唔應該負數，即係佢行呢個方向嘅時候，即係你要嗰個左右錯咗，其實即係呢條色嘅位置 OB 同 OE 應該要換一換位咁樣咯，係啦。係啊，即係正如呢條色列咧，應該就係頭先我列過啦，係啦。係啊，咁我而家就試下再用，如果你發現除錯點算咧？咁我哋就畫翻頭先藍色幅圖啦，黑色幅圖啦。咁 OB 咧就係呢個OB 等於翻呢個OE 乘佢呢個1加1啊，然後加呢個 OA 乘 T 再除翻1加 T 咁樣咯，係啦。咁你其實都係發現啦，咁1加 T 嘅 OB， 咁 OB 頭先就係 I 加 2J 等於翻 OE 乘1，咁 OE 我哋係其實好似係乜資料都冇嘅，係啦，咁啊寫住 OE 先啦，唯有係啦，啱啊，我哋揾 OE 啊嘛，算係。咁 OA 乘 T 就係 TI 加 2TJ 減 2TK， 咁然後你調翻佢減咧，應該就會係 I 睇下先啦嚇，然後呢個 2GJ 加 2J 加 2TK 咯，咁呢個係 OE 咯，係啦，即係藍色筆頭先你咁樣都出到嚟同一個 OE 嘅。係啦，好，咁就我哋去 Part D 啦。咁 Part D 就揾 volume of OA ECD 啦，係咪？咁我教過大家應該就係 OA、OE 同埋OC 嘅，唔係即係 OE、OC 啦，就係用翻啲西文英文字母啦。OK，volume 等於1/6，咁 OA 咧頭先就係1、2、-2啦，係咪？咁然後 OE 咧，咁我哋可以寫翻出嚟先。OE 啦，真正嘅 OE， 咁你可以用翻呢條式啦。OE 咁就 I 加 2J， 咁你代翻唔係我哋用翻冇用呢條，用翻喺上面好啲係啦，因為呢條係真正啱啲啦。OK，咁就係I 加 2J， 然後 2TK 咁即係15/8K， 咁呢度就係1/15/8，咁然後最尾 OC 我哋都有啦，頭先好早已經有啦 OC， 咁就係4/3。好啊，咁然後你就做 absolute 啦，咁記得呢啲要再 absolute 多次啦，因為要 keep 住正數嘅。咁啊1/6，咁呢度就1括號2×3餘6減15/4，然後咧就再減2括號3減佢15/2減2括號2減8啦。係啦，咁呢個明顯應該都係負數咗㗎啦，可能唔係啊，幾零計6減15/4減2括號3減15/2減2括號2減8，咦冇負數喎，呢個係23.25嚟嘅。咁你撳翻計數機就31/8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快速計 volume 方法啦。咁慢速嘅你就係計咗OAOB 嘅面積再乘翻個高咯，然後再乘1/3咯。好，咁我喺上面呢幅圖度計一計個體積啦，再係啦。咁留意翻 E 點 OAEC 係啦。咁我哋假設個 E 點就係喺係呢度啦，係啦。咁我哋應該計翻 OAE 個面積，然後再乘個高。咁個高就係 DE 嚟㗎啦，其實CD 係個高係 CD，
係啦。好，咁我哋用另一個方法計一次先，喺呢度啦 ，OK。咁首先 area of triangle OAE 咧就應該係一個洞 IJK 係啦。1/2洞 IJK 嘅 OA 係1/2 OE 咧，咁頭先都計過啦，係1/15/8係啦。當然 marking 咧係寫咗另一件事嘅，因為佢係可以用少 ratio， 即係佢先計咗 area of OAB 啦，然後再用個 ratio 去做少少嘢係啦，即係用個 ratio 乘翻出嚟，個 OAE 會快啲嘅。咁但係我哋就慢慢做啦，安全啲。咁呢度就2乘15/4加4i， 然後呢度15/8加2，然後減31/8j， 即係我撳下計數機啦 ，OK 快少少。然後呢度係0k， 咁唔特登寫啦。咁就係1/2，然後開方根15/4加4。我呢個都變翻做31/4先啦。31/4 square 加31/8 square。咁呢個係1/2開方405/64嘅。咁開方405/翻呢個8×2=16啦 ，OK， 做住咁先。咁開方405其實有得計落去嘅，不過就可以唔使特登去做咯，係啦。係因為一陣都會抵消嘅，你應該知嘅到時。好，咁然後乘翻個高，咁個高 height 咧就係DC 啦。咁 DC 頭先我哋計過就係呢個。咁就係開方根12/5 square 加6/5 square 啦。咁應該就開方36/5嘅。咁即係6除根5咯，係啊。不過都唔緊要，明白一陣乘埋都靚噶啦。咁所以 volume 咧就係1/3乘佢個底面積乘個高。咁跟住就撳計數機啦，可以。咁我都係計到31/8嘅，咁就完啦。好啦，咁成份 M2 卷就係咁多。